小朋友，你叫咩名啊？劉丁華，今年讀幾年級啊？幾多歲啊？7歲。你今日嚟呢度做咗啲乜嘢啊？一開始嗰陣時。跳舞。係啦，唱聖誕歌咁學咗啲咩英文字啊？英文唱歌，學咗啲英文歌，學咗禮物啦。禮物英文係咩啊？仲有個咧？哦 ，Christmas song 嗰啲。咁你之後你哋係咪分咗組啊？做乜嘢啊？分組做乜嘢啊？係咪要攞支筆嚟做乜嘢啊？係咯，咁之前你哋搭高嚟有冇做咩啊？係咪鬥高啊？係。你哋最後贏咗定輸咗啊？贏咗。咁你咁就覺得點啊？開唔開心？開心。咁你下次上堂咧，你會點啊？我要專心啲。專心啲，繼續贏係咪？係啦，好啊，唔該你，今日好乖。